叫差，我話我要叫啊！報警啊！唔該阿 Sir，唔該阿 Sir，唔使講意思。唔係第一次啦，我講呢次3、4次㗎啦。有啲勸喻咗，會着翻。改翻工啊！講翻工，打電話翻去啊！打電話翻去講翻工唔緊要。唔係我冇本事賠，我冇本事賠你嘅嘢，你份工作係啲乜嘢？嗰個邊個站你幫我處理？我要今日解決咗呢件事。好貴唔緊要，而家香港政府都好平嘅，政府會協助㗎啦。我開始錄音。你哋乘客有咩要求講啊？我坐邊度好啊？我呢度坐，你俾我坐。架車係港鐵。叫差，我話我要叫啊！報警啊！唔該阿 Sir，唔該阿 Sir，唔使講意思。唔係第一次啦，我講呢次3、4次㗎啦。有啲勸喻咗，會着翻。改翻工啊！講翻工，打電話翻去啊！打電話翻去講翻工唔緊要。唔係我冇本事賠，我冇本事賠你嘅嘢，你份工作係啲乜嘢？嗰個邊個站你幫我處理？我要今日解決咗呢件事。好貴唔緊要，而家香港政府都好平嘅，政府會協助㗎啦。我開始錄音。你哋乘客有咩要求講啊？